小妍姐姐你好，係你好啊，點樣啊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心裏邊咧呢排咧真係好委屈啊！我發咗好多私信俾你，你嘅抖音都冇回覆我。我呢幾日咧，我想問下你哋邊度人嚟嘅？我喺梅州噶，你講幾個回州話，睇下係咪真係回州嘅？梅州啊，講客家噶喎。而喺客家言啊，而喺客家言。係啊，你識翻咩啊？其實我都唔知。你食咗飯未啊？哦，唔好意思吓，我係食咗飯嘅。你咩事啊？你咩鬼事啊？啊，因為我屋企啲事咯。我最近啊，一段時間啊，心裏邊啊，真係谷氣啊，又煩又委屈。有咩嘢咁委屈啊？我啲事咧，真係講起嚟咧，真係成匹布咁長啊！咁啊，長話短說啦，因為我趕住買嘢嘅。小妍姐姐，我先同你講下啦，我段婚姻啊，簡直就係一場真係好唔堪回首嘅噩夢。我家公家婆啊，平時對我啊，真係百般刁難，唉，唔理我做乜嘢咧，佢哋都係可以挑啲毛病出嚟嘅，簡直就係雞蛋裏邊挑骨頭。仲有啊，我老公啊，你同你家公家婆唔啱係咪？佢哋中意挑骨頭啊，唔係我同佢唔啱啊。哦，即係你好努力嘅。係啊。你好好嘅。仲有我。係啊。但係佢雞蛋裏邊挑骨頭。係啊。哦，咁其實現實之中又有好多咁樣嘅家公家婆嘅，受咗好多委屈咧。冇錯啦，我老公咧，佢啊就係冇主見嘅媽寶男，咩都聽佢老豆老母嘅，一啲自己嘅諗法都冇，即係永遠都好似即係5、6歲嗰啲紫色咁覺得佢啊，離唔開佢老豆老母。我唔明白你點解你咁樣你都要嫁俾佢咧？你真係好搞笑啊，姐姐。但係佢生得好靚仔嘅喎。咁有時候咧，唔係靚仔代表一切嘅。嗱，而家有矛盾啦。咁連上嚟，你係講佢靚仔定係老母啊？總之咧，我呢段婚姻咧，我真係已經覺得成個人都已經得晒噶啦。我首先同你講下啦，本來呢個家咧，其實咧都大概都過得去嘅。後嚟咧就因為我老公嘅姐夫啊意外就走咗，就得咗200萬嗰啲賠款款。冇幾耐咧，佢家姐咧亦都係即係得到急病啊，就走咗。咁樣嘅情況下咧，咁我睇到咁樣情況咧，咁樣我諗住個家公家婆年紀大啊嘛，咁理財方面就唔係幾理想嘅，就主動同佢哋講，等我嚟幫佢哋打理呢筆咯。然後咧，唔係啊，我噴唔晒口水出嚟，打理啲乜嘢啊？你笑咩啊，小妍姐姐？我都係為咗個家好噶。你打理啲乜嘢？打理呢筆乜嘢啊？財產啊，即係我家姐同我家姐，即係我老公嘅家姐。咁關你咩事？意外賠償產啊！咁你關你咩事啊？佢個女依家住喺我屋企啊嘛，要我嚟照顧啊嘛。啊！咁要你哋照顧，咁你要幫佢管理佢啲錢係咪？係啊，嗰啲銀紙肯定要我嚟管理啦。我唔係啊！啊？點解要你哋管理？我家公家婆有時懵懵地噶，年紀大咯，驚佢真係搞唔清楚呢筆數啊！我就係好心啊，幫佢打理呢筆銀紙咋，將來外甥女都有着落啊嘛。咁其實咧，咁呢個咧你要問你老公而唔係你明唔明啊？我老公都冇主見嘅，問佢喎，佢咩都話噶啦，有乜用啫？我肯定要自己把揸啲，將個家管好啲噶啦。仲有啊，咁我問你啊，你咪仲有知？咁我問下你，咁你問你嘅家公家婆佢制唔制啊？佢哋？佢開始唔制噶。後尾咧，我話你唔制，咁你又想你嘅即係你嘅嗰個女喺度住，咁你咩意思啫？你真係唔當我係你新抱啫？係咪當我係外人啫？後尾佢哋唔係將啲銀紙俾我管理咯。咁你哋咁俾你管理，咁又點樣啊？咁而家出現咗啲咩問題啊？係啊，最大嘅問題就係啊，即係我老公嘅外甥女咧，自從嚟我哋呢度住之後咧，即係好唔讓我想，即係好傷心嘅。有時你知唔知啊？其實我平時對佢真係好好噶，我一啲都唔偏心。你知唔知？我都係做車衣廠噶，我都好攰噶，有時工作壓力好大，有時心情唔靚咧，你做老闆定係打工啊？
打工仔啊。咁你唔好話你做車衣廠啦，你喺車衣廠入邊打工。係啊，我車嗰啲衣服咧，有時車得唔好要翻工，心情就唔靚咯。你知唔知啊？翻到屋企咧就睇嗰個衛生女做啲家務咧，真係做得真係好差噶。咁有可能咧，我義氣就重咗啲。諗唔到佢一直喺度記數喎。唔係啊，咁佢有咁多錢，你仲要叫佢做家務啊？你管咗咁多嗰啲家產？小圓姐姐啊，你自細到大都要記你獨立噶，係咪啊？都要等佢自己識得點去做嘢噶，係咪啊？你依家唔教佢啊，到日佢嫁到婆家仲加俾人恰啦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小朋友噶？我有個女啊。咁你有個女，你個女使唔使做噶？我女佢有時就學下嗰啲彈琴咯。佢你個女學下彈琴啊？你好多錢俾佢學咩？咁樣我老公啲銀紙攞嚟學咯，我啲銀紙攞嚟存咯。咁有時攞家公家婆啲退休金嚟做家用咯。咁你人哋去做家務，你個女去學彈琴啊？咁佢中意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佢大我女1歲，我有問佢噶，佢話唔中意啊，咁我冇去勉強佢咯，係咪啊？咁然之後咧，而且啊，我家公啊、家婆啊，就係睇唔順眼啊，話我咁大聲同佢外甥女講嘢喎，有日咧就嘈起身啊，嘈得好犀利啊！佢哋仲指責我咧，話對呢個外甥女唔好，就係話想我霸佔佢嗰筆財產。我當時真係好委屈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咪俾佢識穿咗你啊？冇啊，小賢姐姐，我都唔係咁嘅人，即係我時不時攞啲錢嚟周轉下啫嘛。周轉？你唔係識穿咗你啊？俾佢？梗係冇啦，我盡心盡力為咗一間屋企，為咗一家人，為咗個外甥女。哎呀，佢哋啊，真係良心當狗肺啊！我覺得佢哋啊，我真係唔明白啊！我對佢嗰個外甥女咁好啊，佢都唔領情啊！你到底有良心定係人心啊？梗係人心啦。咁你話良心，即係狼子野心我話佢哋冇良心啊！我一心一意為咗佢哋啊！你好啊，倒數第一咪。係姐姐，你為人哋好，攞咗人哋嘅全部財產，然後俾你女學鋼琴，然後為咗佢好，等佢做家務，你真係好啊！你呢個舅媽真係好喎，我真係多謝你啊！咩嘢啊？你講乜嘢啊？多謝多得出嚟喎！你對人哋咁好啊嘛？你對人哋好，你咁好，你應該俾晒嗰啲錢俾人哋，你應該把佢當公主一樣，俾佢學鋼琴、學古箏，係咪啊？等你女要學習啲，你女去洗碗，咁樣先對人哋好啊嘛。咁你攞人哋個家管啫喎，我佢唔學喎，關我咩事啫？佢有天分先得噶。人哋點解冇天分？你俾佢學咩？你幫佢報咗咩？佢講個嘢都喊噶，好膽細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都唔了解情況。你仲恰佢？人哋父母唔喺度，你仲恰人哋？咁人哋我係教佢自身其力噶，你明唔明白？先差1歲，你可以教你女噶。我女梗係比較精靈啲噶啦，佢學乜都好容易上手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翻個女，你睇下你而家呢個樣，你女去考到邊度？精靈，我覺得。我個女點同佢嚟比啫？係咪啊？咁點算啊？我個女咧，同佢有得比嘅咩？係嘛？你咩意思啊？你話你個女係傻嘅係咪啊？冇得比啊！我話佢啊，依家係個孤兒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哋好心收留佢啊，教佢做人啊，教佢獨立啊。你改收留啊？人哋有咁多錢，大把人收留啦。我收留佢，我當佢掌上明珠。你把啲錢俾我，我收留佢啊！死鬼你收留！佢同你冇清冇冷。係嘛？我個女啊有個親生阿媽帶住佢，係嘛？但係將來嘅前途無限。佢如果唔學識獨立啊，到嘢去到邊度都俾人黑噶。你仲唔了解？世世要經過磨練，佢先成才噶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就等住天嚟收我，我同你講。嗱，咁你收我講好唔好？我發自內心對佢好啊！你都唔分明嗰個青紅皂白，你仔嚟講我，你有咩資格講我啫？記住先，我落去試下我落。你呢個人真係啊，真係我未見過咁惡毒嘅人，攞住人哋個錢仲恰人哋，仲話人哋冇父母，仲話你個女同人哋冇得比，你咪人嚟噶你？嚟，幫我落先。我假
係好人啦。你等等我啊，我去屎坑啊！凍親。我同你講啊，佢哋就以德報怨啊，仲一直蝦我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仲話我惡毒噶，又話我貪心。我點貪心？人哋嗰種關你鬼事啊！人哋外公外婆攞關你咩事啊？喂，佢哋唔識打你啊嘛，我幫佢打你喎。我唔識打你啊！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嗰日啊，佢老豆去買排骨啊，都唔記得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買60蚊排骨啊，都唔記得拎翻嚟啊！你話係咪老糊塗啊？仲靠得住嘅？肯定扣我個舅母啦，係咪啊？同佢樣樣計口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記人哋個財產啊嘛，記得非常之好啊嘛，記人攞人哋個錢俾你個女學鋼琴啊嘛，然後攞人哋個錢去乜嘢周轉啊嘛，你記得真係好噶啦，真係多謝你啊！哎，我同你講啊，你都唔了解情況，你唔好同人講我先啦，你聽我講落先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講。更加過分嘅就係啊，我老公啊睇住佢老豆老母講我啊，話我唔好啊，話一樣嗰樣啊，佢都唔企喺我邊啊，仲係企喺佢老豆老母嗰邊喎。我為一個家付出咁多，係咪啊？處處為佢哋着想，係嘛？最後咧就會對佢咁樣對待我嘅咩？所以我一氣之下我咪就劈低，我就翻去娘家咯。跟住咧，我肯定攞埋啲銀紙翻去娘家噶，我唔可能俾佢噶嘛，係咪先？係你好啊，攞住人哋個錢翻娘家，點解唔得啊？咁人哋咁你要走，你翻去娘家都攞人哋個錢做乜鬼啫？嗰啲錢係你噶。阿匿名姐姐，匿名姐姐，做乜嘢啊？我想問下，你攞咗嗰200萬之後，你有權去分配呢200萬嘅使費嘅咩？嗰200萬唔係留翻俾個細路女嘅咩？師傅佢就屎坑啊！大家聽，佢唔使食咩？佢唔使買鞋啊，一樣啊，肉樣啊，學費一樣咩？我開頭以為你攞嗰啲錢啊，分配財產啊，我開頭以為你係好心，因為佢係你嘅即係家人，你好心去照顧呢一個細路仔。原來你嘅好心唔係出於呢樣嘢噶，係為咗錢噶，為咗周轉噶，為咗你個女嘅琴棋書畫，佢就要做家務啊！你講唔講得通啊，姐？我點講唔通啫？我依家暫時同佢保管啫嘛，唔好俾嗰兩個咩叫保管啊？保管你就唔應該用人哋嘅錢，你好心嘅，你有心養人哋個女嘅，你就養埋佢，你就唔好你就唔好話將人哋啲錢嚟，又話周轉，又話成咁樣，咁到佢長大嗰陣時候，係啊，學你話齋啊，佢要獨立啊，但係佢1毫子都冇噶啦，俾你咁樣周轉法。咩？我哋識理財啊嘛，係咪先？梗係你乜出財啫？你呢度左用右用，你講嚟講去，你都係為咗錢。咩為咗錢咋？我錢版錢即係銀紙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將啲錢放喺度，唔識生錢有咩用啫？呢邊，你話你識理財啊？咁你有冇整個理財計劃啊？點樣收益幾多？咁你有冇整出嚟噶？嗰啲肯定我自己搞掂噶啦，同佢關你哋咩事啊？你想分我啲嘢咩？唔係，冇啊！唔係啊，咁我想問下你啊，你識理財嘅話，嗰200萬而家漲咗幾多錢啊？有幾多利息啊？嗰啲係唔需要同你講係嘛？唔係需唔需要講啊？你上得嚟講嘅話，你係講清楚啲，你唔好話攬咗人哋啲錢之後就講呢樣講嗰樣，俾佢哋望一望啫。我同你講你係咪有病啊？你話你？你係咪真係眼紅我啊？有咁多銀紙啊？可以銀紙買我唔係眼紅你，我係覺得唔值唔抵。嗰200萬由頭到尾都唔係你嘅，你就攞嚟左轉右轉。你話你識理財，你話俾我聽下嗰200萬而家賺咗幾多？我同你講咧，呢啲係唔係秘密嚟嘅喎？呢啲係唔講得㗎。呢啲係秘密，咁你攞人哋啲錢去周轉嗰啲就唔係秘密，就可以公開，全世界都知。我同你講啊，你個女係琴棋書畫，點樣玩？你唔好睇我咁少嘅能力，我同你講啊。我唔係睇小你，我係想出嚟講嘅就係要保護嗰個細路仔嘅權益，唔係你所講嘅獨立能力。唔係啊，姐姐，其實我想問你嘅啫，佢到底係做乜鬼嘅啫？你連上嚟做乜春嘅啫？哎呀，小妍姐姐啊，你聽我講啊，本來咧。